跌趨勢嚟嘅。我哋打到側邊呢個 FVG 啊 order block 嘅時候咧，喂，跟住咧，你哋咧好多時咧就會見到，哇！今次仲唔食硬，5分鐘圖出現咗 market structure shift 喎，咁仲唔係呢個轉向，仲爆埋呢個falling 呢個 channel 喎，咁跟住我見到呢度有個 FVG，咁我等佢 retest，跟住就入場啦咁樣。咁你咧好多人咧都係會咁樣做嘅。咁我 OK 破咗，有反應，佢去咗呢個 FVG 或者咗呢個 order block，有反應，跟住就即刻喺呢個位入場係嘛？跟住就我諗住食晒成行咁樣。咁跟住咧，其實咧之後咧，你都知道，你都記得你係賴咗嘢㗎啦。咁點解係會唔啱咧？喂，我明明跟晒 market structure shift 啊，又有晒 FVG 啊，點解都會中呢個 stop loss 咧？咁其實咧唔會睇5分鐘嘅 market structure shift，5分鐘嘅 market structure shift 咧係唔準嘅。我至少咧係會睇15分鐘嘅 market structure shift。咁喺15分鐘嘅時候咧係做緊一個 lower low、lower high，因為上一個 high 咧其實喺呢度，咁佢一日15分鐘未破個 high 嘅時候咧，其實佢都仲係一個跌勢嚟嘅，你就咁樣睇啦。咁佢上嚟咧，其實就係做咩咧？佢呢下上嚟咧，其實咧係打呢紮內部流動性嘅啫嘛，佢打內部流動性，而唔係一個 market structure shift。上一個 high 唔係喺呢度，個 high 係喺 at least 喺呢度。15分鐘我哋睇15分鐘個 high 係喺呢度，呢個 high create 呢個 low， 咁要上翻嚟，佢一個新嘅 high， 同時去打內部流動性，再繼續個下跌嘅 trend。OK， 就係咁樣。所以一日有15分鐘嘅 market structure shift 或者 breakout structure後回踩15分鐘 order block FVG， 所有嘅1分鐘、5分鐘轉向 pullback 回調 FVG， 全部都係累積流動性去令個趨勢繼續。記住。